今日咧我就同大家咧分享一個地方喎，都係喺香港嘅。咁啊，記住啦，我現在處身呢個係香港嘅地方嚟嘅。咁咧就你見到我影好多好似啲露營啊，有啲燒烤嘅嘢啊。咁其實咧呢間餐廳咧係以一個露營為主題嘅餐廳嚟嘅。咁呢間餐廳我覺得幾得意咧，佢樣樣咧佢就好似設計到有啲帳篷啦，跟住咧佢用嘅器皿啊，各樣嘢咧都好似你去咗 camping 咁嘅喎。咁雖則咧我就唔係一個 camping 人啦，咁但係我都覺得可以喺室內有冷氣嘅地方去體驗一個 camping 嘅晚餐或者午餐，都係非常之唔錯嘅。咁每個台上面都有啲燒烤爐嘅，咁咧其實呢度主要都係食燒肉為主啦。咁有好多唔同種類嘅燒肉啊、燒菜啊、燒海鮮嘅。咁我就點咗啲燒肉啊，同埋飯團啦。你見到呢個咁呢個飯團咧都幾靚嘅，咁樣個好靚嘅蛋黃喺上邊，咁就燒得咧都好完整，同埋咧好香脆咁嘅。咁佢面頭又掃咗啲汁咁啦。咁佢個侍應就會提醒我哋咧，一嚟到就即刻咧要去撈勻咗佢先。如果唔係咧，你變相咧嗰啲蛋黃咧就會凝固咗噶啦。咁撈勻咗佢咧，你哋就確保每一個飯團咧入邊啲飯咧都係有蛋汁嘅。咁我試咗啦，咁我就覺得佢裏邊都幾香脆，嗰個汁醬咧又唔會話太甜太鹹嘅，適中嘅。咁撈埋個蛋黃就好香口。咁我叫咗一個雪花牛小排燒肉嘅，咁咧喺點餐嘅時候咧，你都可以選擇你中意嘅口味嘅，你可以係冇醃料啦、鹽啦，或者係一啲醬汁嘅。咁呢個咧我哋係有啲醬汁喺上邊嘅，咁就直接擺落個爐度燒啦。咁其實就係輕輕燒佢好快咧，兩邊燒到佢有少少金黃色咧就食得噶啦。咁個味道咧個肉味都幾重，同埋咧好軟滑嘅。咁配咗佢個醬汁啦，佢個醬汁又唔會話太多啊，好甜啊嗰種。咁就輕輕有啲鹹味，咁我就覺得都非常唔錯。咁其實大概幾分鐘咧，就已經可以燒到佢好香口噶啦。我自己本身咧就好中意食牛脷嘅，特別係咧厚切嗰種啦。咁我覺得佢咧就比較口感會豐盛啲啦，同埋咧即係食落去咧就會富肉汁啲嘅。咁其實你可以原個咧就擺去個爐嗰度燒啦。咁俾少少耐性，因為佢比較厚，需要少少時間。咁你輕輕咁燒佢兩邊啦，咁就可以剪開佢噶啦。剪開咗之後咧，輕輕燒多一陣就 OK 㗎啦。咁我就會點少少醬汁食啦。咁我食落去嘅口感係好豐盛嘅，佢有少少油香，但係咧就唔會話好乾身嘅，好有肉汁嘅。咁另外餐牌上面咧都好多飲品嘅選擇嘅，咁有啲手工啤酒啦，咁有興趣都可以試下。另外咧，我仲叫咗一份豬腩肉嘅，我自己就覺得普普通通啦，就冇乜特別。其實可以唔叫試下其他都得。咁另外最後咧，我哋就叫咗一碗烏冬啦。咁個烏冬都 OK 嘅，熱辣辣都幾好食嘅。咁因為啲燒肉可能啲份量都比較少啊，所以我哋要加碗烏冬，咁就啱啱好啦。咁餐廳嘅食物水準咧，同埋個服務咧都係中上嘅。咁我覺得佢最大嘅吸引咧，就係佢個露營主題啦。咁佢個裝修啊，配合嘅設計啊，仲有啲食具啊，咁我覺得都幾好玩，值得去下嘅。